實相般若亦都謹記咧，佢唔可能係無端端爆出嚟俾我哋可以體會得到嘅，佢一樣都係要經歷翻前面我哋聞思修嘅階段，一定都有聞思修嘅。尤其是咧就係呢一度，大家見唔見到有幾個字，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嘅。無分別同埋有分別，見到嘛？呢個其實亦都好多時咧學佛啊，好容易產生嘅誤解，就係聽到啊，我哋要冇執着，要冇分別。咁但係實際上其實佛法入邊真真正正嘅冇分別，其實係咩意思咧？其實唔係講緊我哋唔用腦，唔用腦嗰個係懶啫，都唔係蠢。其實大家都你諗下，雖然都唔係般若法門嘅經典啊，但係大乘經典都有講，大家都有如來智慧德相噶嘛。係咪？你有成佛嘅呢個可能性㗎嘛？咁所以唔會話你完全唔可能做得到嘅。但係點解有時我哋有啲嘢唔好去分別咁多啦，唔好去計較咁多咧？其實只係懶嘅啫。你唔想用個腦。實際上佛法入邊真真正正講緊嘅無分別咧，其實係指緊我哋冇辦法用虛妄分別心嚟到建立自性。仲記唔記得一開初我上課嘅時候就已經唔係呢一堂啊，呢個課程較早即係2-3個月之前咧，我不斷地問大家自性有邊3個嘅特質，你哋要記得佢嘅，有冇印象？話佢係恆常不變啦，佢係單獨存在，唔受其他因緣影響啦，甚至乎就係佢係自有自成嘅，佢係實在地存在嘅。有印象啊？嗬，冇都唔緊要，我哋不斷地複習啦。我自己都係咁樣樣，聽1次、聽2次、聽3次咁樣樣。咁我哋啱啱講緊呢個無分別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唔係用一般凡夫呢一種虛妄分別心嚟到去判別世間一切嘅現象、一切嘅存在，有啱啱所講嗰個自性嘅本質喺嗰度。當我哋能夠發現甚至乎體會得到，真係冇自性嘅喎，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嘅無分別，聽得明嘛？所以我再幫大家梳理一下，我哋有時誤解嘅無分別咧，就係啲嘢唔好去執着佢咯，甚至乎唔好去分析佢咯，唔好用腦咯。呢個係好多時我哋以為嘅無分別，但係實際上如果我哋睇翻佛經或者係龍樹菩薩佢哋話俾我哋嘅開示，就會見得到其實真正嘅無分別、正確嘅無分別咧，係講緊我哋冇辦法分辨得到有嗰個自性嘅存在，但係有冇分別嘅作用啊？即係抉擇嘅作用啊？其實有嘅喎。你唔去抉擇呢個世間一切嘅現象、一切嘅存在，你點樣可以知道佢係冇嗰個自性喺度咧？聽得明嘛？即係用最淺白嘅説話就係你唔去動腦去諗一諗，去考察一下出現喺你面前嘅嗰樣東西，你點樣知道佢係冇自性咧？係冇可能噶嘛？係咪？你點都要用腦嚟到去諗一諗，甚至乎你喺禪修入邊嚟到去嘗試真係考察佢噶嘛？所以喺呢一度而家熒幕大家就見到有呢一句説話啦，無分別智咧，佢其實係由有分別嘅觀慧嗰度出現嘅。呢度我就冇再寫筆記啦。觀慧其實就已經之前問過大家好多次嘅啦。觀慧其實即係一個點樣嘅心理作用話？有冇印象啊？呢個真係問書啦。咩擇啊？係啦，抉擇或者揀擇係咪？其實就係由我哋呢啲抉擇揀擇，即係換白話啲嘅説話，就係你去考察佢，你去分析佢，佢唔係恆常不變嘅喎，佢係由種種條件因緣組合而成嘅喎，佢唔係自有自成嘅喎，你係不斷咁樣去考察佢，慢慢你就真係產生到嗰種冇自性嘅智慧啦。所以喺呢一度我哋就會明白，實相嘅般若佢唔能夠甩開觀照般若或者文字般若，其實就係有呢一個嘅聞思修證嘅關係喺入邊，所以就千祈唔好自己有誤解，甚至乎就誤導其他人就學佛啊嘛，你做乜咁多分別咁多執着㗎？如果會導致你煩惱嘅執着，當然要放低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係要去抉擇分別諸法實相，即係去抉擇佢哋係無自性嘅話，呢個分別對於我哋現階段嚟講，要唔要做啊？各位要嘅喎，所以呢個謹記 OK 分開啊。有啲分別如果會導致煩惱、導致執着嘅，當然就唔好做。但係如果係幫助我哋開智慧嘅嗰啲分別，就我哋而家要先做好佢，慢慢做下嘅時候，大智度論就有教，去到某一個階段咧，你就開始將呢一種嘅分別都要甩開佢，咁你先至再可以上到更高階嘅啦。所以其實佢係有次第，有佢嘅步驟喺度嘅，唔好一下子就跳到最上面。咁呢個就係實相般若嗰個部分啦。如果日後我哋慢慢去細味翻咧，大家又可能會逐漸發現到一啲好吊詭、好有趣嘅嘢嘅。例如可能你哋都會聽過中國嘅禪宗，佢會話不立文字，係嘛？有聽過呢4個字？但係你哋知唔知喺大藏經入邊邊一個宗派
嘅文字最多咧？就係禪宗。不立文字，但係佢哋反而係留低落嚟嘅記載係最多嘅。點解啊？因為啲祖師大德或者係有翻咁上下程度嘅修行人，佢哋知道真正呢一個體會啊、開悟嘅境界的，而且確係冇辦法用文字嚟到描述。但係我哋係可以用各種嘅方式，文字又好，非文字又好，係幫助大家間接地去邁向，甚至乎去體會嗰個境界。所以佢哋就扭盡六壬咁樣嚟到去施展渾身解數，為大家進行各種嘅解說。甚至乎之前咪有介紹過嘅文字嘅般若，可以係包括埋一啲語言、手勢啊、動作等等噶嘛。所以禪宗佢哋就反而有呢一啲嘅教學或者開示喺度啊，係好得意嘅。